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今次咧一定借住呢個機會咧，可以同我嘅偶像父子嘅一啲模型咧一齊拍攝嘅。咁咧廣版正美嘅父子咧，可能睇緊呢條片嘅，咁所以咧我要慢慢講嘢，希望啲翻譯係正確啊。咁呢度咧有2001年至到2005年佢哋嘅一啲作品嘅，咁全部都未玩過啊，全新嘅。亦都有啲 new in box。咁多謝13樓細斗門嘅阿偉啦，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全部係珍藏嚟 bid 翻嚟嘅。即刻開始啊！我要交代下呢幾架車嘅來頭先嚇，全部都係 Yokomo 喺2001至到2005年嘅 touring car 比較輝煌嘅年代嘅一啲車嚟嘅。咁當然啦，嗰4個盒咧全部都係 NIB。就冇打開過嚟砌嘅。另外嗰2架咧就係砌咗之後冇玩過嘅。咁咧亦都有啲簽名咧係來自港版正明嘅，即係佢爸爸咧簽名咧係佢有機會係佢自己親手整或者監督啦嚇。咁所以咧呢度啲係價值不菲啊。咁我首先咧就會講呢一架先嘅。呢一架咧就係2001年早少少嘅。一架膠兜版，咁呢個膠兜版咧就當然有碳料喺裡面啦嚇。跟住咧就係同一年過咗幾日嘅一架 SSG 版啊，用碳版嘅，咁但係咧嗰種碳版咧係銀色嘅 SSG。跟住咧就係2004年嘅續車，2005年嘅續車，咁係會逐架講嘅。我首先咧就講呢2架先嚇。依架2001年嘅特別版咧，我就冇砌過，但係佢嘅普通版咧，我係砌過。主要個分別咧，一定係啲底兜嘅用料啦，即係啲膠料嘅用料啦嚇。而家睇下，即刻打開嚟睇下係點嘅先嚇。盒中有盒，咁啊俾你可以咧到時用翻個盒嘅，但係佢係冇手玩嘅。係啊，就係而家我手頭上嗰個有架實車啦，哇！佢有好多個刊物。咁呢個 special 版嘅說明書啦，咁應該有啲更正啦，關於個後皮帶。咦，仲有一本咁厲害嘅嘢，咁有機會咧就係佢哋兩父子咧都各自投向其他公司啦嚇，咁就離開咗 Yokomo。離開 Yokomo 之後咧，佢就應該咧有好多佢哋嘅舊照舊物咧可以拎出嚟，咁佢哋都賣咗好多。咁呢本嘢好得意啊！呢本刊物，咁呢個特別版咧，除咗個膠兜用料係唔同咧，起碼咧我首先見到咧就係呢啲金屬件啊嚇。照計咧就我記得如果就咁普通版咧就唔會俾塊金屬件撳住嚿電嘅。咁原來呢個亦都嗰個波箱咧，即係摩打嗰個座咧應該係銀色嘅，咁但係而家呢個係藍色，所以係特別版啦。起碼呢2樣嘢，咁個2樓版咧可以話2樓架啦，咁睇嚟都係一啲特別嘅膠料嚟嚇，裡面有碳嘅，所以呈現咧就冇咁黑色，係比較灰色嘅。咁原來有車拎嘅，會唔會呢個係車胎咧？睇嚟就係啦，冇錯啦，有車胎嘅，有 insert 添嘅。咁呢啲係咩車胎咧？嗰陣時 Hot Laps 咧就係屬於 Yokomo 嘅一間子公司嘅一個 division 嚟嘅。咁依家啲車胎啦，我見到有 Hot Laps 個名。咁但係有冇型號 number 咧？呢度暫時我見唔到。咁淨係有少少 XS4MN。咁如果記得呢啲 number 嘅。咁咧，請你咧就喺個網上留言講下呢條胎係點㗎啦。嗱，個盒咧好高嘅，咁咧佢咧就揾啲嘢晾高咗，話唔定咧嗰陣時咧呢啲盒咧就準備埋有車殼嘅。咁但係呢個版本咧淨係即係車架，所以冇車殼咧，就下面咧就晾高咗，我哋就更加容易睇到啦嚇。咁呢度有皮帶，嗱好得意喎！呢種皮帶咧係一條好長同埋一條好短嘅MR4。嘅嗰陣時咧嚇，即係用2條皮帶做嘅，咁但係中間有啲階段咧，
佢哋兩父子喺度開發緊呢架車嘅時候，尤其是佢爸爸啦，港版真傳啦，或者港版證明咧，就曾經用過後面用3個齒輪嘅。咁咧我記得佢爸爸咧都分享過呢一個 link 係關於 Road to South Africa 嘅，就係講佢2002年咧去參賽嘅時候嗰架車嘅開發歷史嘅。咁呢架車可以話咧，由嗰陣時嗰度咧，即係中間嘅途中咧衍生出嚟嘅，因為2002年咧就去比賽，咁而家我手頭上呢架就2001年啦嚇，咁佢有個版本咧係咁嘅，咁當然啦，佢又成日都用一個普通嘅FRP 做住啲板先啊嘛，睇下架車測試下車先嘅，咁但係曾經有個版本咧就係用3個齒輪，好似Team Associated 咁咧嘅一個波箱，咁但係而家我哋手頭上呢一架咧就係用2條皮帶嘅，咁啊有啲唔同嘅改變啊。咁咧佢去比賽嘅呢架車咧就係一條前皮帶後面用齒輪嘅，同我哋而家呢架車咧係好接近嘅一啲車輛嚟。咁可以話係一路演發咧，就一路去比賽啊！海綿泵把。咁呢度呢一包嘢咧，嗱嗰陣時2001年咧仲係用豬叉年代，咁咧亦都係用頭單向年代。我記得有一次咧，唔知幾時啦，係呢啲時間嘅，就係大部分人都用頭尾豬叉去比賽。係得港版正美咧能夠用到頭單向，而又走得到嘅，仲要快過人嘅。曾經有個咁嘅經歷嘅佢哋好特別。咁咧依架車咧就保留咗頭單向啦嚇。咁亦都見到咧呢個其中一個兩個 pulley 啦，一個藍色一個銀色嘅。我估計銀色嗰個咧就係推動個車頭定車尾咧。唔知道，一個單向喎，呢度都呢個有機會咧係一個中單向嚟㗎嚇。我曾經玩過一架 MR4咧係有中單向，話唔定呢個係一個中單向嚟。跟住咧仲有另一個pulley，咁呢個 pulley 照計就係借喐後面嗰條皮帶啦，因為呢個要單向掛，唔記得唔肯定。咁但係好明顯車頭咧就一定係一個單向嚟，藍色呢個啦嚇。咁佢嗰陣時嘅豬叉咧係膠㗎啦已經，所以咧特別輕㗎啦嚇。咁當然啦，膠嘅就未必一定係咁襟啦嚇。咁但係嗰啲磨損位咧，可能膠嘅仲好過金屬，咁各有各好處啊。再加埋頭尾波箱都好似喺呢一度啊。咁咧呢包係拆開咗，有得睇。我最中意睇下啲搖臂，你睇下嗰陣時嘅搖臂都叫做好長嘅。咁而家向住我哋呢個咧就係車頭嘅搖臂嚟。咁呢對係車尾嘅搖臂啦，車尾嘅搖臂仲長嚇。咁你話同而家嘅 Touring Car 有冇得比較咧？我覺得有得比較嚇，嗰個長度都好犀利。尤其是因為佢個設計咧用 C 座嘅，咁所以個 C 座咧就可以讓條下臂長啲，就唔係而家嗰啲波頭啦嚇。佢用 C 座嘅話咧，個條臂咧塞咗入個轆度好多，咁偶然咧係會揩到轆嘅，咁所以你個轆裡面咧就唔可以有好多框嘅，就唔可以有啲打橫嘅支撐啦。咁仲有啲偏，咁我記得佢啲偏咧唔係3mm，有啲係幼啲啊，冇錯啦，呢4條咧係特別幼，佢都有諗過啦，長啲佢要厚就會粗啲，但係咁短咧佢係幼啲嘅，減翻輕嘅重量，即的確咧係花過一啲心思嘅。咁呢度嘢有好多珍貴嘢啊，例如咧呢個頭尾嘅 roll bar。咁嗰陣時嘅 roll bar 咧就唔興話而家有咁多種粗幼嘅嚇，各有就得㗎啦。咁有時咧就係拆咗頭或者拆咗尾去調校下車輛啦，有時就係用窿嘅位啦去選擇軟硬。咁呢包嘢咧，如果之前砌開 Yokomo 咧，就會好認得啦油壓嘅一啲波頭同埋部分嚟。咁呢度咧有個3分割嘅轉向，咁呢個3分割嘅轉向咧都用咗好多年啦。呢個咧就開始有啤領㗎啦
呢個大到咧係有把啤領啊，佢都知道咧加咗啤領嘅重要性啦。同埋咧你睇佢嗰個位係好粗嘅，咁所以咧佢啲虛位就減少咗啊！我唔記得呢個係咪真係有啤領啊？唔肯定，可能都仲未有啤領嚇。咁但係已經係先進啲嘅版本啦，比起870C。好，呢架都係一架膠車嚟嘅，咁所以你見到咧都有膠嘅油壓架。咁呢對膠嘅油壓架咧，應該都係特別用料嘅，就唔係普通嘅。我買嗰個版本咧就比較平嘅。咁而家呢個特別版咧，應該啲料咧就係貴啲啩。咁亦都有啲鈦嘅反瓦推杆，咁都幾重料。咦，又有一條 roll bar 嘅，點解咁多條嘅？呢個應該係頭 roll bar 嚟嘅。咁頭先嗰度咧，又有唔同嘅 roll bar， 哇！有3條 roll bar， 但係唔代表係唔同軟硬喎，似乎係角度唔同喎。你想選擇 roll bar 嘅位置就用唔同嘅位，即係唔同嘅 roll bar。睇嚟係咁啊！咁亦都有啲反瓦嘅鈦尺，真係鈦合金做嘅。咁當時嘅六角同現在嘅分別唔大啊，係用偏嘅。咁有冇螺絲擰實亦都有嘅嚇。咁而家買一套咁嘅嘢都好貴㗎。普通螺絲。嗱，講咗咁耐，終於見到個底兜啊！呢個就係佢個底兜，你睇佢嗰個氣流設計幾厲害。當時我仔睇咗好耐。OK， 我記得佢個普平版咧，黑掹掹嘅咧，都係咁樣㗎啦。啲位置做得好好㗎嚇。咁啲空氣啊咁樣入去啦，喺個摩打嗰度罅度走翻出嚟做散熱嘅。咁但係呢度亦都有風壓嘅作用嘅，望落去就真係好靚。但係嗰陣時仲用6粒NICD 定 NIMH 嘅電嘅，咁所以咧都好蝦人玩㗎。咁如果你要玩車呢啲車玩得快嘅話咧，你首先係要買好多電先，我記得就係咁啦嚇。咁呢個碳嘅底兜咧，你睇下佢嘅顏色咧都唔係咁黑，亦都有扭動嘅。咁嗰陣時我相信佢哋已經好介意架車係扭動有幾多嘅嚇，即係嗰陣時已經開始調校緊。如果扭動多啲同少啲咧，影響架車嘅特性嘅。咁如果你話你係記得帝琴灣係有個車上嘅年代咧，就係嗰啲年代啦。啲人開始玩啲有扭動嘅四驅車，就話咧快過一啲冇扭動嘅四驅車。咁呢包嘢大家見到嘅咧就係 C 座啦。嗱，佢個 C 座咧係有啲好特別嘅設計啊！第二邊咧係埲牆嚟噶，咁所以咧佢個 C 座係唔會咁樣喐咁多啊！個鞏固能力好高。咁亦都有個尾嘅bearing hub 啦，頭嘅轉向啦，都喺呢一包嗰度。咁似乎啲料都係特別啲嘅膠料啦嚇。跟住仲有鋁嘅慢向。咁呢啲鋁嘅慢向節應該咧就壽命唔係真係好高㗎啦，咁你即係要錫住嚟玩。但係嗰陣時用朱叉，嗰陣時又用NIMH 嘅有產摩打咧，個馬力唔係咁強咧，可能呢啲慢向咧就捱得耐啲。全車啤領嚇。咁板正尾拎去參賽嘅車輛好多都係用黃彈弓，但係黃彈弓咧。當時咧有唔同嘅硬度嘅，呢一對咧，呢一套嘅黃彈弓係比較硬嘅，因為配合嘅咧就係亞蘇士嘅油壓嚟嘅。嗱，呢啲油壓咧，我幾肯定咧就唔係即係 Yokomo 冇自己去開發嘅。呢套油壓咧就接近 Team Associated 嘅設計多一啲嘅。咁有段時間大家呢兩間廠咧係關係好密切嘅，咁佢有啲嘢咧係互用嘅。咁曾經用過嘅一啲幼嘅油壓筒咧，佢當時呢個2001年照計就已經放棄咗啦，就用翻粗嘅油壓筒。咁當然嗰個避震係好多啦嚇。呢套油壓我相當有興趣。咁都係用一啲 bleeding 嘅辦法咧嚇，插咗啲芯入去，
跟住先擰實呢個蓋，跟住先擰實嗰粒螺絲，咁就務求令到裡面冇空氣嘅。嗰陣時係咁嘅設計嚟嘅。咁呢個450咧就應該係450度油啦，嗰陣時興用嘅。咁而家大部分嘅油咧都稀咗啲，但係都係講得400零啦嚇，300零400零。咁呢套油壓芯咧，似乎都係普通嘅，冇話有咩 coating， 咁但係都好靚。咁咧我冇辦法唔喺呢度咧就揭下俾大家睇，因為我覺得咧呢本嘢係好珍貴嘅，記載咗當時嘅最嶄新嘅遙控資訊。咁但係而家睇落咧就已經係一個古物啦嚇，2001年。咁你都可以乘機望下究竟發生過咩事啊嚇！咁亦都係嗰陣時咧，全部係用呢啲電芯啦、有刷摩打啦，同埋有刷電變嘅。咁啊，乘機睇下係咩年代，尤其是係呢個版啦嚇，就睇到嗰陣時嘅電子年代係去到邊一個階段。咁啊，回味無窮啊！嗱，今次咧好幸運地，我哋開完盒有架真車睇下。咁呢架真車咧，真係馬莎咪廣版正美同埋廣版正明整嘅嘢嚟嘅。咁唔知邊個負責啦嚇？咁有冇玩過咧？似乎係有玩過。點解我咁講咧？首先個頂頭咧係有少少花嘅，另外咧有4個窿嘅，咁即係話咧曾經用喺唔同嘅車度。有冇整花？嗱，少少整花嘅，睇嚟係玩過一次，但係呢個殼保存得好好啊！如果係2001嘅年代嚟嘅話，真係好珍貴。睇下，仲有佢個貼紙，永遠有佢廣版正美嘅貼紙，大家都要望下。好，裡面咧仲有簽名，即係話咧2022年咧。係賣翻出嚟嘅，佢馬莎咪已經去咗 G-Force 啦，咁亦都有張珍貴嘅相片，有簽名㗎啦嚇。咁依架車咧就係有佢爸爸嘅簽名啊。咁如果佢哋真係睇緊呢條片嘅話咧，希望我冇講錯任何嘢，因為咧佢爸爸都好似係我 Facebook 嘅一個 friend 嚟嘅。咁你睇下嗱，港版正明嘅。簽名喺呢度，咁當然有個貼紙啦嚇。咁呢個簽名咧就應該係去咗 G-Force 㗎啦，即係話咧佢帶埋呢扎嘢去 G-Force 啦。跟住咧，我相信有好多呢一類咁嘅舊物料咧，可以有好多人需要拍賣。咁亦都有個好特別嘅喎，寫住 Number One， 係咪即係呢個係第一架攞翻出嚟賣嘅一架珍藏嚟咧？嗱，當時呢一架 New Inbox 咧35,000日元，咁嚟到而家今年咧，如果你拍賣嘅話咧，我都唔知道去到咩價錢啦。嗱，路人甲一定係唔會賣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喺網上見到呢一類嘅，即係唔會係呢一架咧，因為佢似乎呢一架只係1001架嘅。咁有呢一類嘅，咁請你告訴我哋啦嚇。咁我而家梗係忍唔住睇下呢架車，究竟佢哋整出嚟又覺得適合個路面嘅，或者應該點樣咩軟硬嘅，我即係就撳一撳先啦嚇。咁照計呢兩個父子咧都唔會呃我哋嘅嚇，佢覺得平時應該係咩軟硬嘅。咁我而家梗係要知道下先啊。咁我想話俾你聽咧，呢個黃彈弓咧係好硬嘅，相對。咁但係如果加翻嗰陣時嘅車嘅重量咧，可能就差唔多啦嚇，因為仲未加電，仲未加遙控元件同埋嗰個變速等等啊 servo 等等。咁而家個角度又見到咧，佢已經換咗好多螺絲係鈦螺絲，我唔知會唔會咧呢架車其實頭先跟嚟我有冇留意到嗰啲螺絲都係鈦螺絲啊。咁但係底板咧、底兜嗰度咧，亦都係好多係鈦螺絲嚟嘅。咁但係上面咧，似乎有啲咧就係鐵螺絲嚟嘅，咁呢個唔敢包啦嚇。嗱，呢個砌起咗嘅版本有寫住 Number One 嘅，我相信亦都有 Number Two 有 Number Three 嘅類似咁嘅。
咁亦都即係話咧係港版證明自己整好之後攞翻出嚟拍賣都唔奇啊！咁如果有 number 2、number 3嘅話咧，請你話俾我知啊，究竟呢架車當時點樣購買到嘅咧？路人甲真係一個謎嚟嘅嚇，我都忍唔住咧，我再見到佢一定會問佢究竟佢點樣買翻嚟啦嚇。我無論點樣喐個鏡頭嘅角度咧，我都拍唔到條後皮帶，因為咧係遮實晒嘅嚇。前皮帶咧就好清楚，大家都見到啦嚇。咁但係後皮帶咧就喺個波箱裡面，係去到2002年去非洲嗰度比賽咧，港版正美應該係唔係用呢個設計嘅？佢係用3個齒輪嗰個設計，即係後面用齒嚟推動啦，前面就用皮帶嘅。咁而家呢個版本咧，我相信有好多我哋嘅觀眾咧，可能曾經玩過類似嘅。我琴日先玩完呢個 A88 R 個轆係好少虛位，呢一個咧都好少虛位。我話俾你聽咧，即係而家我感覺上嘅佢嗰個準程度咧，呢架車可以拎出嚟鬥時間上咧都唔會差得好遠，我相信。唔肯定啊！現在咧睇到啦，真係有啤領嘅嚇，個3分角轉向。咁我其實砌過呢架車嘅平版嘅，應該都可以裝啤領嘅嚇。嗰陣時真係唔記得咗，太多年。咁但係有啤領梗係好多啦嚇，比佢 Y2Z 870C 嘅嗰個年代嘅嗰個3分角轉向成熟咗好多，仲有多啲窿揀。而我今天去睇翻咧，呢個轉向咧可能先進過我哋而家嘅轉向，因為佢仲保留有 Servo Saver 嘅嗰個作用，又有 Servo Saver 嘅作用，又有啤領轉向啊！咁而家嗰個設計應該係簡單過佢。咁呢個角度可以睇到佢嘅底兜啦嚇，幾咁流線型，全部都係用泰羅斯嘅。我相信跟嚟呢個 Special 版咧都係俾泰羅斯啦。咁所以俾咗好多靚嘅用料啦，例如鈦嘅推杆啦、泰羅斯啦，同埋有碳嘅膠料。呢個角度可以望到啦，呢塊咧就係普通膠料、碳膠料，連啲車臂啦下搖臂咧都係碳嘅膠料，啞色啲嘅，淺色少少嘅，深色啲嘅拎嘅。咁咧老人家嘅記憶咧係要慢慢先刮翻出嚟嘅。我記得嗰陣時咧就係玩一架類似咁嘅平板啦，跟住就慢慢去買一啲碳料啦，就喺替琴灣玩嘅。咁我唔知我有冇記錯啦。咁如果你哋曾經喺嗰陣時喺替琴灣大家見過面嘅話，咁你喺度舉下手啦。一個咁特別嘅Beat 翻嚟嘅，由港版正美、港版正明曾經擁有嘅車輛啊，而家喺我手頭，呢種歡欣咧就真係好難言喻啊！咁但係我亦都咧係好錫佢，希望咧就俾翻路人甲。咁遲啲咧佢亦都可以咧讓其他人可以分享下、睇下、摸下，咁就最好啦。暫時去到呢一度啊，多謝13樓4樓模型阿偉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做出啲咁好嘅嘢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我又可以摸下、影下相啊！如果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跟住播放清單咧，可以揾翻 Yokomo's Vintages 或者 Masami's Vintages 咧，你就可以揾翻呢一啲片啦，或者睇到之後嘅新嘅片啊嚇。咁如果喜歡古舊模型嘅，亦都可以揾到其他嘅，同埋咧最新嘅遙控設備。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盡快同大家見面，拜拜。